號係允兒，咁咧我頭先咧就啱先翻到屋企啦，咁咧我而家咧就要拍一個片，就咧因為咧我就今日咧就去咗好多地方，就去咗松本清啦、12蚊店啦同埋文具店嘅，咁你而家就睇下我買咗啲咩嘞噃，同埋我同爸爸同埋媽咪一齊去嘅，咁咧我而家就先俾大家睇咗松本清先，咁因為我買咗一大個嘢，我而家就要開攞俾大家睇啦，倒晒啲嘢出嚟先。好啦，倒晒出嚟啦。咁咧，第一個就係講點咧，就呢個咧就係一個化妝棉嚟嘅，我近鏡少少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個就係化妝棉，係啦，呢個化妝棉咧就因為咧我不嬲都係用開呢隻牌子嘅，咁就因為咧我跳舞咧，即係我跳中國舞咧，我參加咗中國舞啦，咁咧就要攞嚟用嘅，因為我表演嗰時咧就係化妝比賽嗰時，就因為咧我翻屋企，因為佢嗰度係唔包卸妝嘅，所以咧我就同埋咧我有一個卸妝水嘅，我應該俾大家睇下，咁咧就用呢一個卸妝棉啦，咁咧仲有松本清嘅嘢嘅，就呢個膠布，因為咧我又唔係成日都整親嘅，但係就係好唔好喎？然之後買咗兩個濕皮紋，咁咧呢兩個濕皮紋咧就係我爸爸用嘅，因為咧佢想嚟試下嘅。然之後就呢個就係錫紙，呢個咧牌子又唔係我媽成日都用開嘅。呢一個就係我諗住今次我哋試下呢一隻牌子好冇用嘅，因為我哋屋企冇晒錫紙，所以就今次翻嚟補貨用嘅。然之後就到12蚊店啦，就12蚊店就買咗一樣嘢，就買咗呢個就係嗰個嗰啲夾，就因為咧我有鋪頭就叫歡樂嘅聯和去街市二樓超值中心，咁咧就攞嚟用嘅，係。然之後就到呢個文具店咁咧，因為咧我鋪頭成日寫大字嘅，所以咧就買4支呢啲 marker 筆，佢咧一邊係粗一邊係幼嚟嘅，咁就買4支嘅。咁就因為呢啲咧就好用啲，又可以用細又可以用大，咁咧就都係攞嚟攞翻俾鋪頭用，因為鋪頭好似有用嘅。即係譬如有啲飯盒，如果咪白色嗰啲嘢，就攞嚟寫低。譬如咧，如果咪就應該俾人攞錯咗啦。咁咧就買咗又係鋪頭，就買咗4卷膠紙。因為咧有時咧，因為我而家咧我有做鋪頭啊嘛，咁咧就要呢啲膠紙攞嚟做咩咧？就係攞嚟包嗰啲雞蛋，即係咧我咪有一大箱嗰啲雞蛋嘅。就係攞嚟咁樣用咯，同埋攞嚟，因為我擺水樽嘅箱嘅，即係紙箱啦，就要咁咧，每次咧就要咧用呢一個嚟用，即係嚟包嘢，係啦，就攞呢個包嘢啦。咁咧就買4卷嘅，因為一次就用得好快咯。然之後仲有一樣加粉，但係唔係今日買㗎，就算。俾大家睇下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一個袋咧就喺大陸嘅吉嘅一個地方，一個夾公仔度夾翻嚟嘅。咧佢呢間嘢咧好好喎，可以俾你換嘢嘅。咧即係譬如我夾咗個 PC 咁，另一個白色嘅仔，咁我就話我可唔可以換一個 Kurumi 啊？就用普通話啦，就話可以㗎佢。然之後咧，佢就俾咗一個嘢我，然之後呢個咧又係喺吉度夾嘅，呢個咧就係喺第二度夾嘅，呢個喺第二度夾嘅，唔係喺個吉度夾嘅。然之後仲有配條繩，仲可以較長度咯。我覺得呢個袋幾好啊，同埋勁大容量，就可以裝好多嘢，所以就大咗。所以就買咗呢個夾翻。
次再見，拜拜。同埋咧，我嚟緊都會拍多啲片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就可能即係我到時咧就會開一個 channel，咁咧就開一個 channel 啦。咁咧個 channel 咧係賣咩嘅咧？就係又係講嗰啲新，即係嗰啲今日買咗啲咩啊咁樣咯。都係講今日買咗啲咩啊？我今日買咗啲，譬如買膠，嗱好似今日買咗膠紙啊嗰啲咯，就可能會嚟緊就會拍，或者唔會拍即係可能唔會拍嗰啲咯，或者拍其他嘢咯，係啊，或者帶大家睇下我自己點樣返鋪頭咯，係啊，就同埋可能喺鋪頭我返去嗰時就我點咧？係啊，就可能會嚟緊就可能會拍多啲呢啲咯，同埋可能會俾我睇下，同埋可能會俾大家睇下屋企人啊咁樣咯，係啊，就可能因為咧又唔係成日都會同大家咁樣拍嘅，就同埋係因為同埋最近咧就想試下開 channel 啊嘛，所以我就想拍呢啲片嚟做開 channel，咁就可能遲啲就可能會攞金牌啦嗰啲咯，係啦，因為我係第一次開 channel，我唔係第二次咯，第一次，所以有可能唔知點樣，係，同埋要剪片啊，即係其實你做 YouTuber 真係好多嘢做，又要剪片啊，又要做嗰啲嘢，可能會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原來我做呢啲嘢係可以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做得到㗎，就可能唔會介意其他人嘅內在美或者外在美，同埋就唔會覺得我自己好似大晒咁樣，我就唔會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因為而家時間都有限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